如一齊飲杯嘢。Cheers！ 比較小經驗。食得士多就會知道唔想再食㗎嘛唔食咁多事嘅，即係盡量可能都會食嘅，你預防咗，但係會食少唔好食咁多事。初戀嘅時候你都有腦㗎喎。我有腦㗎，因為我覺得我初戀嘅時候我冇腦㗎。係咪真係表現得好好咧？唔知嘅。嗰陣個人咧係習慣性將啲唔好嘅記憶咧都斷片嘅，所以除非某啲事情勾起我嗰個回憶啦，否則咧我係唔記得嘅。即係如果唔係你今日問我關於初戀嘅嘢，我其實已經唔記得㗎啦。咁睇嚟都真係好 bad trip 啊！你嗰個初戀係咪？你而家有冇勾起少少？初戀都 bad trip 㗎。我當時嘅初戀咧係幾次出軌啦。哇！初戀就經歷出幾次，係啊，你都初戀好大就出軌啦。即係你發現咗，跟住原諒，係再發現，係再原諒，係之後再發現就分手。9個月啫喎，佢有半年咁寂寞咩？係啩？大佢你幾多啊？大個我諗應該都5年吧，唔記得，應該5年。總之大你幾年？總之大我幾年啦。跟住之後我就冇乜經驗啊嘛，好似第一次嘅出軌咧係都係好細個嘅女仔嚟嘅，即係同當年同我差唔多年紀，可能仲細過我添。佢專食亂草嘅。專食亂草啩。Oh my god！係啦，跟住之後第二個好似就係佢嘅出軌對象 A 嘅 friend。哇！Amazing！跟住第三個就唔知喺邊度嚟嘅，但係總之全部都係有圍內嘅人有係啊關，係啊但係你3次咁樣點發現㗎？好似人哋話俾我聽㗎。因為都係自己圈子係啦都係咁樣，圈子所以就有啲睇唔慣嘅朋友就會知。因為我印象中唔係嗰啲咩 check message 啊嗰啲嘅，係啦，即係唔係話你都唔似係會 check message 嘅人吧？係嘛？但我有試過一個咯，一個係有試過其中一個係有 check 個 message，其他冇。哦，我都似係啲冇咁麻煩嘅人，我覺得你好多嘢都唔 care，因為2、3次都係人哋話俾你知。好似係。哇！咁你身邊啲 friend 其實都幾好，除咗呢3個女人。仲要係男子嘅身邊好 close 嘅人話俾我聽嘅，咁男仔身邊好 close 嘅 friend，佢哋話俾我聽咯。哇！咁即係佢做人好真係好失睇唔過敗㗎。係啊，跟住之後我就知道咗咯。哇！但係你都原諒咗咁多次係點解？因為嗰時年少無知嘛，同埋我真係好細個，好似都未夠到16歲，好細個係啦。佢點樣求你㗎？定係都冇，係咁意氹下。係咁意氹下。我係應該係咁意氹下。跟住咧，我突然之間醒起一個重要嘅線索。嚟。我媽咪嗰陣時係知道我同呢個男仔一齊，但我估喺爹哋媽咪嘅心目中都預咗呢啲都係啲 puppy love 啊，即係到遲早散啦，即係嗰種。我諗嗰個年紀，我媽叫我唔好拍拖㗎，叫我讀完大學拍拖。喂，但係因為我覺得屋企人嘅角度係覺得你又阻止唔到嘛，咁佢與其阻止唔到你拍拖，不如去了解下你同邊個拍拖，即係起碼知道係呢個知字啊嘛。想法幾好。係啦即係開通的媽媽。因為有一個重要嘅線索咧，就我記得有一次我媽咪咧同我講話，佢見到我男朋友同另一個女仔一齊，我突然之間啱啱醒起，咁都俾你媽咪見到。係啊，好似仲有幫條仔兜嘅，有次唔知講嗰個係邊個咁樣，跟住就全部係啦，就係咁樣啦。我真係一路尋找緊個記憶庫出嚟。哇！咁最拉尾嗰一次你就覺得再也係啦，唔可以原諒，你會唔會係嗰陣時係心灰啊、唔愛啊，定係你夾硬講分手，但係你好傷心？都幾傷心喎，記得初戀嘅時候，但係嗰陣時真係唔識嘢嘛，咁跟住即係嗰啲感情都係腦筍都未生埋就一齊即係冇哭了100遍咁樣。有哭好久咁樣咯。去到第3次分開咧，就冇哭得咁久咯，因為都已經知道即係男人就係重蹈覆轍。係啦。哇！咁但我覺得呢個初戀嘅經驗好重要，因為自此之後我就會對所有關乎出軌嘅問題，我都係覺得即刻走。咁你都係嗰啲叻豬拍拖啊！你係真係會上到一課，而係學到嘢，引用到去下一段戀情，唔好再用呢一個標準去擇偶又好，或者見到呢一種嘅 potential 有啲雷就唔好再踩落去係啦咁樣。歷任男友都好興出軌喎。好興出軌呢個咩體質嚟㗎？係咯，點解後面嗰個冇真正出到軌咯？有目標。但係我諗佢唔係出軌啦，可能純粹係想溝下女咁樣咯，同人 send 下 message 啊嗰種。咁好唔得喎！已經算出軌啦嘛？出軌啊！有個女朋友點解唔同佢 send message，要同其他陌生嘅女子 send 即 message？係約下食飯啊！約下食飯喎！佢就係咁樣咯，都算出軌。即係而家當奴咁樣無啦啦約，係咁樣聽晒女仔啊，約下佢哋食飯，咁你唔得啦，係咪先？咁咪就係咯，咪就係唔得咯，你做乜就？咁結咗婚嘛而家？即係未結婚係可以㗎？都唔可以。嚇死我咩？我以為你嗰個價值觀偏差到咁樣嚇死我。同 Donald 一齊嘅對上一個男朋友，
嗰個就有 check 過電話咯。因為你之前嘅男朋友都有呢啲咁嘅 habit，導致你自己嗰個不信任感好高，所以就變咗有個咁樣嘅行為，會 check 電話。我其實唔係特登 check 嘅，因為我都係怕麻煩體質嘛，所以我唔會特登想自己冇事拿啲事上身要 check 下電話咁樣。但我記得好似係佢特別蠢定唔知點樣，個 WhatsApp 係咪拎咗電腦咧？啱用嘅時候發現咗，因為好多次㗎啦嗰個，所以我唔記得究竟第一次發現嘅時候係咁啱用佢電腦嘅時候見到嗰下，定係佢部電話彈出嚟嘅時候見到，我都唔記得咗。但係佢其實呢兩樣都試過。咁你覺得初戀咧係影響你以後嘅擇偶條件多啲啊，震撼啲啊，定係你後面往後嘅交往、拍過拖嘅嗰啲對象影響你嘅擇偶條件比較多啲？咁我諗我呢個就初戀影響得多，影響得多啲。直頭斷咗片應該都真係幾不堪嘅回憶先至會斷片。但即係因為你開心到都記憶深刻㗎嘛？因為我有一任我係好深刻地 bad trip 嘅，但係唔會係初戀咯。我知啊，咁但係你 bad trip 嘅嘢，你會一路都埋藏喺心底，即係突然之間我撩一撩，咁你可以成個故事勾翻起上嚟㗎。唔會啊，我會真係唔記得，同埋要諗好用力，好用力，即係佢好似喺嗰個 iCloud 入邊嘅底層，好耐冇俾錢，揾唔到個 file 咁樣，又要密碼認證，跟住又要經過好多層，又要俾翻錢 subscribe，跟住之後做好多嘢先至喺個底度揾得翻，即係 SD 卡唔見咗，你要去深水埗揾人幫你 cover 翻咁樣嗰種，係有個記憶喺度，但係真係不堪回首咁樣咯。但係你話係咪因為佢好重要，就真係唔係因為佢好重要，而係因為當時嘅自己歷練很低。嗰個彈數好低，所以就被傷得很深，所以先至會導致到有斷片嘅回憶咁樣。我真係唔想記起㗎，我到而家都醒唔起佢叫咩名㗎，即係最 bad trip 嘅嗰個男朋友。咁呢個好驚喎！我唔記得佢叫咩，我諗唔到，但係個樣係會依稀。我唯一一任嘅前男友，我係會 delete 佢所有嘅痕跡嘅，即係其他我有得佢喺度，因為我唔 care 嘛。但係呢一任我係traumatized 到我係需要 delete 曬佢所有嘢咯。你係連個樣都依稀唔係好記得呢個係個樣，我記得佢係一個靚仔嚟嘅。嗰陣時又係經歷咗一好長一段空窗期，跟住之後佢就出現咗，跟住我又空虛寂寞凍咁，同埋佢又好熱情咁樣想佢直頭係追我啦。跟住之後又喺屋企樓下唔走咁樣嗰啲，咁所以就好似好有誠意，同埋又見佢靚靚仔仔，所以就同佢一齊咗。咁但係點知原來咁 bad trip，因為好短咯嗰段戀情，但係就真係好深刻地 bad 咯。但係我覺得初戀係好影響到我嘅擇偶條件，直到而家就係唔係好接受到細過我嘅人咯。年都好啊，細過你都好，佢嗰個思想佢嗰個 mindset 可以好成熟㗎嘛。咁當然係有啲咁嘅人，但係我遇到嘅都唔係，即係唔係話我冇思考過，我對一個男人新識 nice meet you 嗰一秒，我就開始諗同呢個人有冇可能㗎？我就開始 evaluate 佢嘅個性，成，即係人類觀察家個腦就係咁樣。人類觀察 INFJ 就係咁樣嘅。女仔就會 nice meet you 嗰一秒，我就同諗呢個 friend 會唔會要害我？佢會唔會想攞我八卦？佢會唔會突然之間就 bitch 我？跟住之後就會諗好多啲地獄問題，跟住再慢慢去逐步解開我嘅心房，跟住之後加一點信任咁樣個 type 嚟。我係由唔係零分，我係由負分開始嘅。每一段。你人生好忙啊！係啊，你嗰個初戀影響到你最大嘅擇偶條件係咩嘢條件？我一路以嚟嘅歷任男友都係年紀大過我嘅，但係我純粹係覺得我個人思維同同年嘅人本身都難同步嘅，咁所以我先即係你覺得 advance 過你同年嗰啲？咩意思？你個思維 advance 過，勁過，快過，先進啲同埋成熟啲。兜緊個圈之後去稱讚緊自己，係我都係咁。唯一可能個影響就係我對於愛情入面我嘅快狠準嘅態度咯，即係因為當初戀就係佢出軌咁，佢蒙騙過關，跟住又即係甜言蜜語咁就好啦，繼續一齊啦，跟住又蒙騙過關又繼續一齊啦，啲人好似好撚蠢咁，但係後面嘅戀情會再有呢支歌仔唱咯，即係甚至乎後面我會覺得任何一任只要我覺得你係有出軌，咁我就要分開，因為我覺得你有一次嘅出軌，你就一定有第二次嘅出軌，因為本身個人係咁。即係或者可能我能夠改變你啦，但我未必想做改變你嗰個人咯。哦，嘢啊！真係唔好做改變。同埋我曾經有個 friend 之前同我講過就係話佢做呢啲嘢其實因為佢唔夠愛你嘛，即係去到最終嘅嗰樣嘢，就好多人感情失意嘅時候都會諗點解佢要咁對我啊？點解佢會咁啊？佢嘅總結就係佢唔夠愛你咯。咁所以
呢個嘢係已經係答晒所有嘢，你唔需要為佢做啲咩付出話會唔會我咁樣然後佢愛我多啲咧，或者會唔會我俾佢咁樣求翻嚟嘅係啊愛係真係唔係愛咯。係，所以我覺得施捨係，所以我覺得我係慶幸我初戀嘅時候已經係經歷晒呢一堆嘅嘢。已經卑微夠了。係啦，即係總之任何嘅嘢都已經經歷晒，咁所以就造就到我後面都過得精彩啲咯。拍拖嘅時候，喺你未真正信任嗰個男朋友之前，即係你 mind game 人㗎嘛，你會唔會導致你後面拍拖嘅時候都會 mind game 多啲？會咯，但係唔算好多咯。我覺得呢個係本身性格嘅問題，因為我本身個人都頗直接嘅。係咁，所以我可能就算上 mind game 都係一兩年。冇咁多 game，冇咁多 game，我都唔係好識玩。但係你個金星係天蠍喎，係咪㗎？定係你自己 mind game 咗人哋自己唔知嘅？可能係。問下當當。問下佢有冇 mind game 過你係嘛？我有冇 mind game 過佢嘅？我追，佢一定隔離有嘅，反正。我就會問篤到底，你話俾我知佢點樣蝦你？但係咧，最後我又想問下咧，你點樣睇初戀就結婚呢樣嘢？好天方夜譚。係啊，佢中間都有經歷過其他人再一齊翻嗰啲唔解，總之中間有拍一次拖就結婚。我嘅初戀情人就係我老公。嗰啲咧，冇可能，我覺得係冇可能㗎。我唔明有冇成點解，功例子啊？我唔明點解呢樣嘢發生。身邊係有人係咁樣咯。咁然後健康快樂在一起嗎？唔係好熟啊！我自己個人係覺得非常之唔可信。我覺得究竟係個女仔好蠢，唔知個男友有其他嘢發生過被蒙騙啦，定即係或者 vice versa，又定係兩個都真係咁神心，可以咁定力夠，又或者咁對對方忠實。係咯。我自己覺得唔拍過幾次拖，唔食過幾次屎，都唔知自己真正需要啲乜嘢，又或者想得到嘅最後嘅愛情係點樣？你點樣同一個人一齊？你有幾咁好彩？佢嗰個條件就係你可以廝守終身嘅男人嘅條件，我覺得呢一個概率好低，不能夠想像嗰啲人係點樣拍拖，佢哋係有冇拍緊拖定係？係咪對愛情嘅定義有啲錯誤？係咯，有一方可能係有拍過幾次拖，跟住我係你嘅初戀，或者你係我嘅初戀，而唔係大家係大家嘅初戀。如果大家係大家嘅初戀，再結婚嘅話，我會覺得更加 unbelievable 咯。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我拍過幾次拖，跟住我係你初戀，跟住我哋長相廝守，咁係因為你真係崇拜我，你好愛我啊嘛。跟住我又已經食過好多次屎，跟住覺得你對最愛我，跟住我又好愛你，咁樣就永遠一齊。但係咁你係冇經歷過任何嘢喎。係啊，我係白紙，跟住我就見咗一個歷練很多嘅人咁樣。但可能你真係好愛我。我好想知呢啲人嗰啲腦係，即係我食過好多次屎，跟住我遇到白紙，跟住我會中意白紙嗎？即係我食咗幾次屎之後，我唔會想要一個比較有智慧，想知道分輕重，寫對愛情同現實可以拎到 balance 嘅人嗎？因為我覺得白紙嗰個 fantasy 太高，對於愛情唔會係咁樣咩？對我有可能嘅，假設係我啦，我又未必唔能夠接受白紙咯。係。即係我可能會覺得，咁佢冇受過傷害，咁即係假設我又唔會傷害佢嘛。如果女仔咧就會好啲咯。咁如果同你一齊嘅男朋友咁樣係白紙，得啩？我覺得嗱，只要佢本身三觀正確，然後冇乜外在因素令到佢個人係有機會變質嘅話，唔得，可能得。咁你都唔會想同一個佢一齊，同好多個人一齊嘅人一齊？我寧願佢同我好多個人一齊喎，反而，因為我覺得如果同白紙嘅話，佢可能我同佢一齊結咗婚40歲、50歲，跟住佢就會發現呢個世界好美好，出邊好多女，跟住先至開始佢反叛期嘅，呢度好似青少年咁樣，哇女人啊，我忍夠啦，跟住之後就離了，先至離了咯。咁但係你同一個好有歷練嘅人，佢已經玩完啦，玩夠啦。我已經睇透女人心，我已經試勻晒，知道自己要啲咩，跟住之後揾着我嘅時候，咁佢就嗰個定性嗰個機會會高好多，我覺得係咁樣咯。所以我真係唔會揀白紙咯，同埋我真係唔得，我需要一個愛情上面需要人哋 lead 住我嘅人咯。我諗我唔係想同一張白紙一齊，但係我可能會想佢係唔算係受咗超多傷害，但係可能輕微受創嘅人一齊咯，都唔想佢有太多經歷。唔想有太多經歷，點解咧？本身如果同過好多人一齊嘅。咁可能佢會比較花心啲，不過同過好多個女仔一齊啦，咁但係佢最後都分手收場，咁你唔會覺得呢個人係本身有啲問題咩？咁如果佢每一段，除非佢段段都俾人每一段都長嘅，我都會偏好每一段感情長啲嘅。即係佢唔係有20次散拖咁樣嗰啲，可能佢有幾次拖，但係幾次都係長嘅咁樣，你咁我 OK，咁就 OK，係咯。
我覺得主要都係需要有經歷，知道佢係一個識得認真拍拖嘅人。係。咁除非你話嗰張白紙係暗戀過幾條女，但係都溝唔成，咁佢就唔係真係好完全白紙啦。咁就唔係白紙，我覺得都係全白咯。因為我覺得溝女同小巢小巢。白嘅大巢，白嘅大巢。哇，好得意喎！呢一個諗法，我都唔係咁諗。ISTJ 係咁樣嘅腦袋。INTP 變咗 I，變得務實咗 ISTJ，同埋變得個人有 planning 咗。咁係好事嚟嘅，好事嚟。今日咧都同我哋，你想你問可以㗎，繼續啊！我哋3集咯，唔知我哋播3集好冇？即係我撳咗4次㗎啦，係咩？唔好意思，撳咗4次，每次大概20零30分鐘到咯。哦，唔好意思，百幾分鐘。咁啊，大家想睇就下次再一齊飲杯嘢。最短可能都要30分鐘。我就做 ending 好冇？咁今日咧都同 Melo 傾咗好多關於我哋對愛情嘅諗法啦，同埋對初戀嘅美好嘅唔同意啦，斷片嘅思維，斷片啦，即係你唔講我都唔醒起自己原來都有斷片嘅跡象出現咯。但係你可能就斷得比較勁少少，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始終你而家都踏入婚姻，冇呢啲咁樣令到自己斷片唔好嘅人，點樣可以遇到自己而家 Mr. Right？你就專注自己嘅婚姻愛情，仲好。係。你覺得而家自己嘅先生點啊？我覺得而家自己先生好好啊。我覺得你哋幾夾㗎。你哋好夾㗎。你哋真係幾互補下㗎。我覺㗎呢個。我好少見啲咁互補嘅情侶㗎，即係你哋兩個啦，跟住之後 Colin 同阿蕉，你哋兩 pair 係神仙眷侶地適合在一起㗎，即係佢哋嗰個神仙眷侶另一個 level 㗎啦，已經係咁，但係。你哋係我真係覺得你哋係夾嘅，雖然一定係會有拗撬，但係我覺得你哋個關係好健康嘅，就係你哋嘅拗撬係可以令到感情升華嘅，即係令到更加嗰個相處模式會越嚟越啱，越嚟越好，往人生美好嘅方向行同埋發展行花路嘅，而唔係走向深谷同埋地震裂開死咁樣。要去到地震裂開。唔係，因為你就係 N 嘅人嘅腦袋會有嘅幻想畫面。點解講到呢度？點樣收尾？而家陷入咗呢個完美嘅位，你之後幫我做 ending。OK，你一個大 T 人幫我做 ending。好啦，跟住我哋呢個不如一齊飲杯嘢嘅 video 咧，嚟到呢度咧已經傾咗好耐，已經撳咗4次嘅停止。大家睇呢段片睇得非常之開心。如果大家覺得唔夠喉嘅話咧，就記得要喺下面留言嗰度話俾花花聽。咁我哋下次咧又可以下次再嚟一齊飲杯嘢。希望大家中意，如果你中意條片嘅要記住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同埋個鐘仔咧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出片通知啦。咁我哋係 IG 同埋 Melo 嘅 IG 同埋 Melo 嘅 YouTube，同埋我哋下一次一齊飲杯嘢嘅 video 見啦。耶！拜！又26分鐘啦，冇啊！一齊飲杯嘢啦！屌啲準咗你咁快！你做我夠快！好急啊！冇事冇事，安全啊！我冇事，佢冇事啊！大家都冇事。係咩？你 check 下我心已傷喎，好似我嘅心好似。